兄姊妹平安，感謝主，讓我哋咧可以一齊嚟到去敬拜。咁咧，咁我哋一齊禱告啊！真係天父上帝，我哋嚟到你面前，好感恩，好多謝你俾我哋今天早上可以有美好嘅敬拜、美好嘅教會、美好嘅弟兄姊妹喺我哋身邊一齊嚟到去經歷你。呢一切都係嚟自你嘅豐盛，我哋願意用感恩嘅心領受，並且我哋將我哋嘅心歸你。求你喺呢個時候用你嘅話語親自幫助我哋更新，讓我哋整個人生、我哋嘅心智、我哋嘅生命、我哋嘅內在、我哋嘅外在，一齊喺你嘅面前真誠嘅去面對你，面對我哋自己，面對我哋嘅教會，面對我哋身邊嘅人，以致我哋可以活出一個表裏一致嘅生命。我哋感恩祈禱奉主名求，阿門。咁好多謝以臉傳道嘅邀請啦，讓我可以再一次喺呢度同大家分享信息啦。咁咧喺上幾個月咧，香港有個颱風華加莎，記唔記得？咁啊，嗰個風力好強大啦，甚至乎啲酒店門都吹到啊！唔知大家有冇睇啲片段？咁啊，令我諗翻起咧，上一年咧喺香港有另一個颱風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，叫做蘇拉啊。已經係過去式啦，係咪？但係咧有一幕咧喺電視裏邊有一幕咧令我好深刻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個片段咧？就係有個記者啦，咁佢就站喺好似小西灣嘅旁邊咁樣，咁佢當時咧就咁樣，哇！而家啲風力好大啊，我咧真係吹到咧就嚟而家企唔穩啊咁，大家都笑係咪？你記唔記得跟住喺佢背後發生咩事啊？喺佢背後咧就有一個媽媽咧拖住一個好似我諗5、6歲嘅細路仔，佢斯斯然咁樣。記得啊，可能大家都笑係嘛？係啦，佢講緊一個咩圖畫？嚇，個風力真係咁大咩？即係，但係點解個細路仔可以咁安全咁樣行過咧？咁樣。咁啊嚟咗英國之後咧，有個爸爸咧，其實都即係預屆退休年齡啦。咁佢嘅爸爸仲喺香港喎，即係其實已經係好老嘅老人家，七八十歲咁樣。咁呢個弟兄咧，其實佢好想念佢爸爸嘅，佢每一日咧都會打電話俾佢爸爸，咁咧就問下佢啊，傾下偈啊，喂，爸，你今日點啊？食咩啊？頭先去邊度？有冇去公園散步啊？咁佢每一日都會打電話俾爸爸嘅。咁爸爸咧有一次咧就話啦，你唔使日日都打電話俾我㗎，我好好啊而家，你放心啦，你去過你嘅生活啦咁樣。咁於是乎咧，咁個仔就原來阿爸好好，叫我唔好打佢，咁好啦，我唔打啦咁樣。咁啊唔打咗幾個禮拜，跟住一打俾阿爸嘅時候，阿爸就話：好啦，你而家唔記得阿爸啦，有自己生活啦，唔使理我啦咁樣。咪你叫我唔使打俾你嘅咩咁樣？咁啊，我咧有時候咧，即係放假休息咧，就會同我先生去食下嘢咁樣啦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哋咧就去食泰國菜。咁我就叫，咁我就臨食飯食嘢之前咧，咁我就同我先生講，咁我問你食乜嘢啊？咁樣佢我唔肚餓，我唔使噶啦。你嗌啦，你嗌啦，你食咁。咁我就嗌咗個喇沙麵，你知咩㗎啦咁樣。咁嚟到之後咧，咁跟住哇好靚嘅，咁有啲蝦、有啲芽菜喺度啦咁樣。咁我先生望住。夾咗個嚿蝦喎，我望下佢，跟住我喺度食，跟住佢再望下我，一夾佢又夾咗芽菜喎，跟住又夾咗我啲嗰啲魚腐喎，你又話唔肚餓？有時候咧，我哋咧見嘅係一個樣，但係我哋實際做出嚟嘅係另一個樣嚟。唔知大家有冇留意？就好似咧，其實我哋生活裏邊咧都會面對好多唔同嘅指引㗎，好多規則㗎，係咪？例如你揸車啦，你見到公路嘅車速啦，明明係70啦，跟住唔知點解突然間變咗50，好快喎咁樣，唔知點樣減速啦，跟住你仲係好想即係收唔切啊，仲想行快啲啊咁樣。其實好多嘢係個規條已經寫出嚟嘅，或者個外在已經有一個既定嘅規限咁樣。我哋唔係唔知道，唔跟住做嘅話咧，會有咩後果？但係咧，可能我哋都未必會跟住。就好似咧，我哋表面上咧，可能我哋會做，但係實際上我哋內心可能有另一個樣嚟嘅。人面對住指令啦，或者啲命令咧，我哋唔服從咧，可能係一啲人之常情嚟嘅。但係咧，原來有一啲嘅指令，我哋如果唔服從嘅話咧，我哋可能會面對好嚴重嘅後果㗎喎。例
前一排咧有個朋友佢喺曼城揸車嘅時候咧，佢停咗喺燈位咧，佢只係啱啱拎部手機出嚟去望咗一眼，咁啱就有個警察經過，跟住就收咗張200磅嘅告票，仲扣咗6分。有啲嘅指令咧，睇上嚟冇人知嘅話咧，唔服從咧，可能冇咩後果。但係有一啲嘅指令，如果我哋唔跟嘅話，可能要面對好嚴重嘅後果。今日我哋要睇嘅呢一個聖經人物，佢嘅風頭一時無兩，佢被萬民擁戴，不過佢係好似曇花一現咁樣，佢好快咧就要面對下台嘅命運。呢個人物就係掃羅。由撒母耳記上呢第9章開始咧，就講到立王啦，就開始介紹掃羅，形容掃羅咧，哇佢又靚仔啦，仲要話咧嗰個經文形容咧喺以色列人中裏邊咧冇一個能夠比佢嘅，然後咧又話佢嘅身體比眾民高過一頭。弟兄，你想唔想聖經咁樣好似形容聖經咁形容你？哇，好靚仔，以色列人中冇人比得上佢。上帝咧透過咧撒母耳嚟到膏立掃羅啦，用油膏喺佢嘅身上邊，跟住咧同佢親嘴。佢係咧由上帝揀選，由先知膏立，仲喺咧眾民望好歡呼聲當中咧嚟到去擁立佢做王。呢個領袖咧就係咁樣咧進入到咧佢民望嘅高峰。既然係咁，係咩令到呢個領袖好快就喺歡呼聲之下咧？佢喺撒母耳記裏邊形容佢做王咧，跟住好快神就透過撒母耳話俾佢知道，好似今日嘅經文所見到嘅一樣個結局咁樣。而喺佢之後嗰個領袖係邊個啊？佢之後係邊個做王啊？大衛王啦。喺佢之後嘅大衛王呢，佢做咩嘅？佢最知名嗰件事情，佢犯奸淫係咪？佢犯奸淫，表面上睇起上嚟嘅咧，佢所犯嘅罪咧比掃羅仲大嘅喎。但係咧，大衛咧佢係成為合神心意嘅人。神點解好快就會棄掃羅而選上大衛嘅咧？喺今次嘅經文裏邊咧，我哋可能去睇下究竟喺掃羅生命裏邊咧發生咗咩事情。我哋一齊去睇呢幾段經文先好嘛？我哋一齊讀啊！我請弟兄讀單節，姊妹讀雙節，幫我讀咗呢幾段經文好嘛？請弟兄。好啦，我哋先睇呢3節嚇。喺呢度咧，撒母耳咧以膏立嘅身份咧，以膏立掃羅嘅身份嚟到去見掃羅，佢咧就俾佢落咗道命令，佢就話咧叫佢去攻打亞瑪力人。喺呢度咧，佢再一次咧提到咧亞瑪力人呢同以色列人呢，原來咧喺過去咧係有不共戴天之仇嘅，所以咧喺呢度咧佢叫掃羅去攻打佢嘅時候咧，佢話佢哋曾經點樣抵擋我哋，佢都冇忘記。原來咧以前發生咗嗰啲咩事咧？喺申命記25章17至18節嘅時候咧，佢講到咧當時候咧，以色列人出埃及咧，喺利非定同埋亞瑪力人嘅戰爭嘅裏邊咧，每當摩西舉手為以色列人禱告嘅時候咧，約書亞咧就帶領以色列人勝過亞瑪力人。後嚟咧摩西攰啦，於是乎咧佢要由亞倫同埋戶珥咧喺兩邊嚟到去參扶佢。根據呢段經文講咧，話俾我哋知道咧。當時候咧，佢話你要記住，你們出了埃及之後，亞瑪力人在路上怎樣待你？他們在路上遇見你，趁你疲乏困倦，擊殺你，盡後邊軟弱嘅人，並不敬畏神。經文話俾我哋知道咧，亞瑪力人呢，就係趁以色列人疲乏困倦嘅時候嚟到去攻擊佢哋，去得罪耶和華。於是乎咧，喺呢一次戰爭之後咧，耶和華咧曾經喺出埃及記嘅17章14節裏邊咁樣講，佢話咧：我要將亞瑪力嘅名號從天下全然塗抹，你要將這話寫在書上作紀念，又念給約書亞聽。
原來佢嘅背景講到呢一個亞瑪力人係咁樣嘅得罪耶和華，於是乎佢話我要將呢個名號傳言嘅塗抹。所以咧，當今時今日咧，撒母耳叫掃羅去攻打佢嘅時候咧，就落咗一條命令，叫佢做咩咧？頭先經文話俾我知道咧，要佢去攻打亞瑪力人嘅時候，滅盡佢哋所有嘅，唔可以憐恤佢哋，將男女孩童、吃奶、牛羊、駱駝、驢全部都殺死。哇，好似好殘忍咁樣喎！原來咧喺舊約裏邊嘅《申命記》20章12至到15節咧，有另一段經文記載，佢就話咧：如果唔肯同你和好，仲要同你打仗嘅話咧，就要圍困我嘅城。又話你嘅神將個城交俾你嘅時候咧，就要用刀殺盡呢個城嘅男丁，唯有婦女啦、孩子啦、牲畜啦，同埋城裏邊嘅一切財物，你可以攞為自己嘅財物。又話你神將你嘅仇敵嘅財物賜俾你，你可以用。離你好遠嘅城呢，唔單止係呢啲國民嘅城呢，你都要咁樣待佢。喺呢度講到呢，佢話呢，即使係距離好遠嘅城，如果呢個禁令一出，殺嘅呢只係城裏邊嘅男丁，可以呢留翻啲婦女孩子嘅。但係撒母耳喺呢一度所立嘅呢個命令呢，佢係比呢一條禁令更加徹底、更加嚴重嘅。佢反映出呢個民族面對住耶和華一個好嚴厲嘅罪嘅審判。撒母耳咧喺呢一度落嘅禁令咧，表達一個咧完完全全毀滅嘅意思。希伯來文咧就叫做呢一個觀念咧叫做 haram， 即係咧意思就係分別為聖出嚟，即係話咧打仗嘅時候咧 haram 呢個禁令一出咧，就要將敵人擄掠翻嚟嘅財物啦，同埋裏邊啲人咧全部都殺晒嚟到去獻俾神。所以呢段經文嘅意思呢，原本嘅就係話你要滅盡佢哋呢啲所有嘅嘢呢，歸俾神。所以呢一場呢，唔係單單係一場即係以色列嘅戰爭，而係一場聖戰嚟嘅。當時呢，掃羅呢就帶住一個我哋再睇第4節同埋第5節啦。於是呢，掃羅呢就招聚百姓喺提拉因數點他們，共有步兵20萬，另有猶大人1萬。掃羅到了亞瑪力的京城，在谷中設下埋伏。當時呢，掃羅呢就帶住一個20萬嘅軍隊，一個好龐大嘅軍隊嚟到去應戰。其中呢，因為基利人曾經恩待以色列人，所以呢，掃羅呢喺呢度呢就提醒佢話：掃羅呢就對基利人講話，你哋離開亞瑪力人落去啦，恐怕我將你哋同亞瑪力一齊殺滅，因為以色列人曾出埃及嘅時候呢，你哋曾經恩待佢哋。於是呢，基利人就離開咗亞瑪力人，掃羅就擊打亞瑪力人，從哈弗拉直到埃及前的舒爾。跟住第8節同第9節話俾我哋知道呢，佢生擒咗亞瑪力王亞甲，用刀殺盡亞瑪力嘅眾民。掃羅同百姓卻憐惜亞甲，也愛惜上好的牛羊、牛犢、羊羔並一切美物，不肯滅絕。凡下賤瘦弱的，盡都殺了。喺呢度呢，掃羅帶住呢個20萬嘅軍隊，因為基利人曾經恩待以色列人，所以呢，掃羅就提醒佢哋：你哋行先，你哋離開。掃羅呢個舉動話俾我哋知啲咩呢？就係佢有冇信心贏呢場仗？有啊，佢好有信心贏呢場仗。佢覺得呢場仗係贏硬。我20萬嘅軍隊，不過呢，為咗你哋唔使受影響，你哋曾經對我哋好，所以你哋走先啦。反映出呢，佢係呢一場戰爭嘅指揮官嚟嘅，佢係呢個首領嚟嘅，佢決定呢場仗嘅，佢話事。結果呢，呢場仗呢，的而且確贏咗啦。由哈弗拉直到埃及前嘅舒爾，掃羅呢將亞瑪力人打敗，將所有嘢嘅都滅絕。但係我哋睇到第9節，佢呢憐惜亞甲，憐惜嗰啲上好嘅牛羊、羊羔同埋一切嘅美物。去到關鍵嘅時候，佢冇做到。然後呢，仲講到話，凡下賤瘦弱嘅呢，都殺咗，佢保留咗亞甲同埋呢上好嘅牲畜同埋美物。人面對命令嘅時候呢，好可能呢會有4個唔同嘅反應嘅。第一個呢，就係外表唔服從啦，心裏服從啦，即係唔制唔聽。但係呢，其實佢心裏邊係願意嘅。第二呢，就係佢外表服從啦，但係呢，心裏唔服從。就係嗰種好啊好啊好啊，但係其實佢根本就唔諗住咁做，
好似一種虛偽，有種有口難言嘅無奈。第三咧就係外表唔服從，但係咧心裏邊都唔服從，即係好似好反叛咁樣啦。第四咧就係外表服從，然後咧佢心裏邊都服從嘅。喺呢段經文裏邊，俾我哋見到咧，掃羅佢面對住撒母耳嘅説話嘅時候咧，佢淨係聽咗，但係佢冇咁做到。到10節經文第10節，佢話咧，耶和華嘅話臨到撒母耳啦。佢話咧，我立掃羅為王，我後悔了，因為他轉去不跟從我，不遵守我的命令。撒母耳便甚憂愁，終夜哀求耶和華。當時候咧，撒母耳聽到耶和華嘅説話咧，佢話我立掃羅為王，我後悔啦。呢個字咧，後悔嘅意思咧，佢基本嘅意思咧，就係咁嘅意思，即係好似唞一啖氣，好似喘氣嘅意思。佢延伸出嚟嘅意思有兩個含義，一個咧就係我真係好失望，耶和華好失望，佢失望到一個好深嘅嘆氣。第二咧就係佢原本以為會發生，佢原本以為掃羅係一個會聽話嘅王，但係結果冇。所以喺呢度咧，耶和華話佢後悔立掃羅為王。真正嘅意思係耶和華立掃羅呢個人為王，原本係對佢有所期望，原本係期望佢可以按照神嘅心意嚟做王。結果佢嘅所作所為實在太令佢失望啦。當時咧經文咧話到咧，佢嘅12節講到咧就話咧，撒母耳清早起嚟，佢迎接掃羅。有人呢就話俾撒母耳知道咧，佢話掃羅咧去咗迦密，喺嗰度咧立咗個紀念碑，然後咧就轉身落到吉甲。撒母耳咧就去到掃羅嗰度咧，掃羅咧就對佢講，佢話咧，願耶和華賜福俾你，耶和華嘅命令我已經遵守啦。撒母耳話：咦，我耳仔聽到有羊叫，有牛叫，邊度嚟㗎？掃羅話：哦，呢啲咧係百姓咧喺亞瑪力人嗰度帶翻嚟㗎，因為咧佢哋咧愛惜咗上好嘅牛羊，要獻俾耶和華你嘅神。其餘嗰啲咧，我哋全部滅晒㗎啦。撒母耳咧就同掃羅講，佢話：你收口啦，等我將耶和華琴晚同我向我所講嘅説話話俾你知。掃羅就話啦：請講。撒母耳就對掃羅話：從前你雖然以自己為小，豈唔係被立為以色列支派嘅元首嗎？耶和華膏你做以色列嘅王，耶和華差遣你，吩咐你話：你去擊打嗰啲犯罪嘅亞瑪力人，將佢哋滅絕淨盡。你點解冇聽從耶和華嘅命令，去急忙擄掠啲財物呢？行耶和華眼中看為惡嘅事呢？掃羅就對撒母耳講：佢話我實在聽從咗耶和華嘅命令，我行咗耶和華所差遣我行嘅路，擒咗亞瑪力王亞甲尼，滅盡咗亞瑪力人。百姓卻係喺當滅嘅物裏邊攞咗最好嘅牛羊，要喺吉甲獻俾耶和華你嘅神。喺呢度呢，話俾我哋知道，當時掃羅面對住撒母耳嘅質問嘅時候，佢有咩反應？喺經文裏邊話俾我知道，話掃羅同眾民憐恤亞甲同埋呢啲老落嘅嘢，佢愛惜。經文講到咧，愛惜係咩咧？係講緊嗰種憐恤，嗰種唔捨得，嗰種同情心，嗰種憐憫，嗰種。當佢聽到個禁令嘅時候，好，我要做呢個命令，我遵守。但係去到臨埋門一腳嘅時候，佢見到嗰啲嘢咁靚喺面前，嗰種眼目嘅情慾，就讓到佢唔捨得。當時候咧，經文話俾你知道咧，佢話掃羅用咩原因嚟到去砌詞狡辯啊？佢話去到掃羅咧，佢講到話係百姓喺亞瑪力人嗰度帶嚟㗎，因為佢哋愛惜咗上好嘅牛羊，要獻俾耶和華你嘅神。跟住咧，佢就講到話佢哋打算喺當滅嘅物裏邊咧，要喺吉甲裏邊咧獻俾耶和華你嘅神。吉甲係一個咩嘅地方呢？其實咧有好多解經家咧就提出咗一個疑問，佢話咧嗱，
其實咧撒母耳喺呢度傳嘅呢個命令咧，佢都冇講明話要當場殺晒嘅喎，係咪？佢話要殺晒啫嘛，佢冇話要當場殺晒啊。於是乎咧，當時咧掃羅咧就解釋，佢話咧係啊，百姓就做咗呢件事，然後咧我哋諗住咧去吉甲獻俾耶和華你嘅神。意思係咩咧？意思係佢唔係唔做，佢做，不過我哋留到去吉甲先做。吉甲係乜嘢咧？吉甲咧係一個即係當時咧係一個古聖所嚟嘅，係有敬拜耶和華嘅壇嘅。喺當時咧嗰啲當滅之物咧，喺戰勝國嘅神廟嘅裏邊咧嚟到去滅盡，嚟到獻俾佢嘅神。所以咧，按照住15節嘅解釋，蘇羅話咧，佢將呢啲嘢留落嚟嘅時候咧，要帶到去吉甲。嗱，你如果就咁聽起上嚟嘅時候，你會覺得你信唔信啊？你就咁聽上嚟嘅時候，你會諗下嗱，其實咧佢咁講咧，都可能係啱嘅喎，係咪？嗱，既然撒母耳冇講話會即刻滅盡，嗱，如果佢留翻係去吉甲嚟到獻俾耶和華嘅話咧，其實佢都唔錯得晒嘅喎。我哋睇呢段經文嘅時候，我哋不斷反覆問一個問題，就係究竟掃羅係一個咩人嚟嘅咧？其實佢做得有幾錯，令到耶和華立佢為王後悔咧？點解佢好快喺呢個時候就要落台咧？我哋再睇仔細一啲，嗱，好似咧聽到佢咁嘅解釋嘅時候咧，你再睇翻成段經文嘅時候咧，佢好似好有道理嘅，佢好似如果你接受呢個解釋嘅話咧，似乎可以好合理咁樣去解釋佢同撒母耳嘅對話嘅，包括咧佢喺呢一度嗰個反應啦。你覺得係唔係咧？你信唔信咧？如果佢真係想留到去吉甲嘅話，我哋都猶豫過，佢係咪真係咁罪大惡極嘅咧？不過只要我哋睇一睇經文裏邊嘅仔細嘅內容，我哋就睇清楚究竟嗰個破綻喺邊度。喺15節裏邊講到咧，掃羅話係邊個將祭物留低唔殺死嘅？邊個啊？百姓。我哋睇翻之前。第7節講到，掃羅擊打亞瑪力人，從哈花拉直到埃及前嘅舒爾，生擒咗亞瑪力王亞甲，用刀殺盡咗。然後邊個憐恤亞甲啊？掃羅和百姓。掃羅做緊乜嘢？掃羅喺呢度同撒母耳講嘅係乜嘢？佢一下子就將所有嘅責任推晒落去百姓身上邊，唔知咁樣喎。去到20節嘅時候咧，佢就同撒母耳解釋啦，我聽咗噶啦咁樣。不過21節，百姓佢喺所當滅嘅物裏邊攞咗最好嘅牛羊，要喺吉甲裏邊嚟到獻俾耶和華。頭先講過，佢出戰嘅時候，佢帶住20萬嘅軍隊嘅時候，佢叫基利人離開，佢係元帥，佢係話事嗰個。佢好有信心贏呢場仗，所以呢場仗係佢係話事人，係佢決定做呢啲嘅決定，佢決定要留低呢一啲嘢。當呢個時候咧，當神透過又話透過撒母耳要宣告呢一個嘅命令嘅時候，撒母耳講咗一句咩嘅説話？到時佢話撒母耳話耶和華。撒母耳說：耶和華喜悅燔祭和平安祭，豈如喜悅人聽從他的話呢？聽命勝於獻祭，順從勝於公羊的脂油。悖逆的罪與行邪術的罪相等，頑梗的罪與拜虛神和偶像的罪相同。你既厭棄耶和華的命令，厭棄你作王。喺呢度話俾我哋知道，當撒母耳叫佢收口，話俾佢知道喺耶和華嘅命令嘅時候呢，我哋見到佢最終要面對嘅係耶和華對佢嘅審判，然後佢厭棄佢做王。呢度呢，我哋見到掃羅面對神嘅命令嘅時候呢，佢表面上你睇翻當時佢一見到撒母耳嘅時候呢，佢講。朝頭早嘅時候咧，撒母耳嚟到嘅時候，佢迎接掃羅啦。跟住第13節，佢講話，掃羅同佢講話：願耶和華賜福與你。耶和華嘅命令我已經遵守啦。你諗清楚啲，
點解佢講得出口嘅咧？耶和華嘅命令我已經遵守啦。佢講緊乜嘢咧？呢度咧，我哋見到咧，掃羅面對神嘅命令嘅時候咧，表面上佢似乎係好順服嘅，我已經遵守啦。但係實際上咧，佢內心有好大嘅抗拒。呢個唔係淨係信唔信服嘅問題，而係佢內心深層嘅真實性。呢一種真實性係講緊佢外表係一套，但係佢裏邊係另一套。如果我哋聽今時今日去解釋呢一種嘅狀態，佢講緊呢係一個人裏邊嘅表裏不一致。意思即係話，我哋面對命令嘅時候呢，即係我哋可能聽咗啊，係啊，好啊咁樣，但係實際上我哋裏邊根本就冇諗過會跟佢哋做，又或者我哋一早已經有另一個鋪排去做另一件事情。呢一種呢係嗰種不一致，叫做 incongruence， 即係話我哋係唔一樣嘅。我哋外表做一樣嘢，而係實際係另一種嘢。呢一種反應呢係講緊，例如呢，佢外表唔服從啦，但係心裏服從，係講緊呢，佢內心嗰種係其實佢願意嘅，但係呢，可能佢因為好驚啦，可能佢因為壓力嘅因素呢，令到佢冇辦法講出佢內心嘅認同。而當掃羅佢呢一個表面講咗係，但係實際上佢又唔係嘅時候，講緊係啲乜嘢呢？記唔記得頭先我哋講過掃羅，佢初初被立為王嘅時候，佢好有條件嘅，佢又好靚仔，佢又好有即係被高立咧，被選上咧。但係其實佢裏邊係點樣嘅咧？如果你翻屋企再仔細睇撒母耳記嘅時候咧，你睇翻之前佢神點樣帶領佢贏咗一場一場仗。當喺呢個時候，當佢要面對住喺掃羅將要撒母耳呢個命令嘅時候咧，其實佢開始自己嚟到去掌管咗佢自己嘅生命，佢唔再好似以前一樣咁聽話。你睇翻之前嗰啲嘅戰爭嘅時候，你會見到其實佢嗰種唔順服，同埋裏邊嗰種唔真實，係佢冇勇氣去面對佢自己內在真實嘅自己。佢裏頭嗰種唔安全感，佢冇辦法承認佢內心裏邊嗰種唔順服。佢只有將佢嘅責任嚟到去外化，要推佢去身邊嘅人。呢種係佢裏邊嘅一種防衛，佢冇辦法承認佢做錯嘅事情。當上帝嘅誡命只有一條，聽命勝於獻祭。佢話緊俾我哋知道，喺呢度講緊呢，聽從佢嘅話同埋燔祭同埋平安祭做一個對比。撒母耳強調嘅就係聽佢嘅説話比外在嘅儀式更加重要。聽命勝於獻祭呢，係先知著作裏邊一個好重要嘅神學主題。佢哋嘅信息呢，係一致攻擊緊當時嘅以色列人，就係呢，佢哋愛咁樣去各個聖壇裏邊獻祭啦，舉行各樣好熱鬧嘅宗教活動啦，但係呢，佢生活上面呢，係冇聽從耶和華嘅命令，以致呢，喺社會上面冇公義冇憐憫，呢一種有名無實嘅信仰，係佢哋睇起嚟呢，係假冒為善。耶和華所要嘅呢，係佢要順從佢嘅説話，而唔係外表嘅儀式。嗱，呢度講緊公羊嘅脂油呢，係講緊公羊裏邊嗰啲嘅內臟啦，同埋呢腎周圍嗰啲嘅即係好肥嘅地方。佢講到呢啲嘢呢，都要燒晒去壇上邊嚟到去俾神，即係話呢，喺獻祭嘅事上邊呢，我哋係要好小心翼翼咁樣嚟到去遵守律法嘅規則。但係我哋就算做晒呢啲嘢，好小心翼翼咁樣呢，做足晒所有嘅嘢，都唔比聽從耶和華嘅説話咁重要。佢講到行邪食嘅罪，就講緊嗰啲異教求問邪靈嘅法術咯；悖逆嘅罪呢，就係指唔順服耶和華同埋背叛耶和華。簡單而言，佢話緊俾我哋知道，任何外在邊嘅行為嚟到去取代對耶和華嘅順服，都係神所唔喜悅。如果掃羅對耶和華嘅唔順服，等同於亞瑪力對比亞瑪力人嘅叛逆。如果要落禁令嚟到去滅絕亞瑪力人，咁掃羅又應該面對乜嘢嘅刑罰呢？我記得咧喺我啲細路仔仲細嘅時候咧，當我仔3歲左右啦，咁我個女即係歲零咁樣。咁咧我當時咧就係即係當我細路出世之後，我就做喺教會裏邊做半職嘅侍奉，咁我就多啲時間嚟到去照顧佢哋啦。咁我一個禮拜咧係返4日工嘅，咁有3日嘅時間留喺屋企。咁有一次咧，我就作病啊，即係開始有感冒，有啲感冒症狀咧，咁我就流好多鼻水啦，咁有啲頭痛
我知道呢個情況咧，就係我只要食粒藥，跟住我瞓一覺嘅話咧，咁我就可以好快好快，咁我就可以喺其餘嗰4日可以翻到工㗎啦。咁我食完藥之後咧，就同我啲細路講咧，我就話咧，嗱，媽媽咧而家病咗，好唔舒服，我而家瞓一陣間覺先嚇，我陣間瞓醒覺嘅之後咧，就出嚟同你玩。咁佢就好啦好啦，我哋自己玩。咁佢就喺個廳度啦。咁跟住咧，咁我就瞓覺咯喎。咁跟住後尾瞓完覺之後咧，突然間嘣嘣嘣嘣嘣砰，咁有啲腳嘅聲音跑咗嚟我間房裏邊咧。咁咧我仔咧就帶住啲貼紙啊，佢就話咧：媽媽，你睇下啲貼紙好靚㗎，送俾你啊！咁跟住咧我就懵懵鬆鬆好眼瞓咁啦，我就話：係啊係啊，好靚好靚，好啦，你出去玩啦，我而家要瞓覺啊咁。咁佢就閂到門行出去，跟住瞓咗陣間，嘣嘣嘣嘣嘣砰！咁咧跟住咧就對我個女嚟咯，媽媽，我砌咗個砌圖啊，你睇下，好得意嘅，俾你睇啊，我哋一齊砌啊！跟住咧我就話：媽媽而家病咗啊，我好想瞓覺。如果你想送禮物俾我，不如聽我説話啦。佢哋咁樣做咧，可能咧有2個原因。第一咧就係佢冇能力信服我嘅説話，因為實在太想同我玩啦，即係咧，即係一諗起，喂，我同阿媽玩，跟住咧就衝咗去個房裏邊啦咁樣。第二咧就係佢送禮物俾我，會唔會係因為佢知道佢冇聽我嘅説話嚟到做啲補償咧？我記得咧，即係喺教會裏邊咧，曾經試過咧遇見有啲嘅團友啊，咁咧佢因為做錯咗一啲事情啦，咁佢要面對教會裏邊嘅紀律啦，跟住咧佢好快咧就會話咧，唉，我咧真係覺得自己好做錯啦，我真心悔改啦，然後咧，哎呀，請教會原諒我啦，跟住之後佢做咩咧？佢就好熱心去侍奉神，哇！佢想一個樣嘅教會崗位咧，都好想去參與，即係點解唔俾我做啊？點解啊？其實咧，呢一種即係補償嘅心態喺我哋嘅裏頭，即係當我哋面對住啲命令，我哋冇做，我哋好想為佢做翻好多嘢嘅時候，其實我哋好想做多啲嘢嚟到去逃避我哋面對我哋內心嗰種內疚感，或者我哋好想抹去嗰啲我哋做錯咗嘅事情。我要問呢種裏邊嗰種係想贖罪、想逃避。其實如果我哋想補償嘅話，不如我哋就好好地去安靜去反思，去聽話嚟到去面對我哋真實嘅生命。我哋真實嘅生命，我哋真相係點樣？我記得咧喺從前咧有一個，我仲未即係奉獻做傳道人嘅時候，有教會裏邊一個圖畫令我好深刻。咁咧喺教會裏邊有一個敬拜嘅即係禱告晚會，你知咧，當大家全部一齊敬拜嘅時候咧，嗰種合一、嗰種親近神咧，係好感受到聖靈嘅同在，即係整個會眾裏邊咧，大家都好真誠嘅。因為敬拜當中咧，其中有個弟兄咧，佢喺敬拜嘅裏邊咧，好感受到神嘅同在咧。當佢真誠面對神嘅時候，真誠面對佢自己，佢流住淚喺眾人嘅面前。呢個弟兄咧，佢係一個好熱心侍奉嘅弟兄，佢係一個好愛主，眾人都非常之喜歡佢。佢係一個好真誠、好為弟兄姊妹着想嘅組長。當時候咧，佢喺眾人嘅面前咧，當佢真誠地面對上帝嘅時候咧，佢講咗一番説話，令到全場嘅人都好震撼。佢話咧：我真係冇辦法再隱瞞呢件事情。當大家即係一齊敬拜嘅時候，我心裏邊有一種嘅扎心。佢講到咧就係佢原來咧一邊喺教會裏邊好熱心嘅時候，另一邊廂佢喺屋企佢嘅床頭底有一大沓嘅即係色情嘅雜誌。當時候咧即係當佢一咁講嘅時候咧，其實全場嘅人嘅反應就好似大家而家咁樣學到咗。大家有冇想過即係一個嘅弟兄，呢個咁愛主嘅弟兄，其實佢內裏邊嘅生活係點樣？其實當我哋要真誠去面對自己，真誠面對上帝嘅時候，我哋裏邊嘅真相先至反映出嚟。直至到呢一個羣體有嗰種信任，有嗰種真係面對到神，佢敢於喺眾人嘅面前嚟到去承認佢生命裏邊嘅軟弱，
都願意承認自己嘅罪嘅時候，嗱當然咧之後佢依然係會再繼續處理佢深層裏邊生命嘅問題，但係呢一種嘅勇氣，呢一種嘅公開同埋真誠，係我哋值得去深思。今時今日咧喺教會裏邊咧，我哋好多時會有啲小組啦、教會嘅分享，甚至乎唔一定係淨係教會嘅分享，可能係一啲音樂群體嘅裏邊，我哋好習慣會講一啲我哋嘅感恩嘅事情，話咧真係㗎，真係好多嘢需要感恩。但係同時間我哋又願唔願意分享我哋嘅軟弱、我哋嘅失敗、我哋嘅傷痛，我哋生命裏邊脆弱嘅地方。當今時今日咧，我哋一齊嚟到英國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哋面對緊一個好大嘅即係創傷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即面對住離開別即離鄉別井嘅一個創傷。我哋其實裏頭有好多嘅嘢要去處理，但係咧，當我哋嚟到新嘅群體嘅時候，我哋好快好想好快嘅適應，好想好快嘅投入，我哋好快咁樣咧想 resume 翻，想回復翻我哋離開香港之前嗰個模樣。於是乎我哋就歸位啦，好快就建立咗好好嘅群體啦、社交啦，跟住侍奉啦咁樣。但係我哋裏邊真相係點嘅咧？其實我哋抹唔開，我哋其實裏頭仲有啲深層次嘅矛盾啦、掙扎啦、困難啦、軟弱啦，嗰種可能未能夠做翻以前昔日輝煌嘅時候啦。其實我哋當中好多都係大人物嚟㗎。我哋冇辦法面對而家嗰種工作嘅落差、經濟嘅不景氣，英國經濟好差，嗰種不知、嗰種嘅害怕，有幾多係我哋可以喺群眾裏邊嚟到去分享嘅？特別咧，我係其實心裏邊咧係想到一啲嘅弟兄，我哋姊妹咧即係可以一埋台咧就叭叭叭叭咁樣，我哋乜都講晒出嚟嘅，可以即係由朝頭早9點鐘所發生嘅事情啦，跟住1點啦，然後3點啦，跟住7點嗰啲咧都可以一次又講出嚟嘅。有人形容咧，即係一個女人咧一日要講幾多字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一個女人咧一日咧可以講2萬個字嘅，男人咧可能係4位數字嘅啫，佢可能真係幾千個字嘅啫。你可以問下啲男人嗰啲説話，佢嗰啲心底説話去咗邊呢？所以有陣時咧，即係咧，我哋需要弟兄組啊，彼此關心。唔知你哋有冇㗎？即係如果冇咧，我哋積極要即係建立一下，即係嗰種一齊嚟到去相知嗰種嘅即係需要。琴日咧，我哋同Alpha 團契一啲弟兄食飯啦，咁樣。咁跟住咧，其中某人咧，咁樣佢就講到你有需要嘅時候咧，可以揾我嘅喎。你需要幫手嘅時候，可以揾我，我會過嚟嘅，會過嚟陪你啊咁樣。咁跟住我就同嗰個聽呢句説話嗰人講咧，我話你有需要嘅時候咧，有冇揾人㗎？話冇，冇啊，係冇人知道佢有需要㗎。講緊咩咧？講緊咧，我哋都將我哋裏邊咧包得好實啊！我哋就將我哋裏邊真實嘅自己包得好實，哇！我哋就將呢一樣嘢包裝得好森嚴，即係好似好凍嘅冬天咁樣咧，着完一件衫又一件衫。我哋將我哋嘅內心世界收藏得好深，點解？或者我哋害怕流露咗我哋嘅軟弱嘅時候，會俾人見到我哋生命嘅真相，俾人見到我哋唔足夠，俾人見到我哋嘅脆弱。其實人嘅脆弱嗰種嘅 vulnerability 係我哋先至係我哋生命裏邊嘅真相嚟㗎。我哋每個人都係有好脆弱嘅嗰部分，所以呢一樣嘢先至係我哋人裏邊嘅共同性。有個神學家去講嗰句説話，佢話咧 ：The most personal is the most universal。中文係咩咧？即係話你越個人嘅嘢咧，其實就越普世。你話你好脆弱咩？其實佢仲脆弱過你。你話你好失敗咩？其實佢真係仲失敗過你。佢覺得你話你好羞恥咩？其實有大把人都仲羞恥過你。你好 personal 嘅嘢，其實好 universal 嘅啫。只要你講得出嚟嘅話，其實一啲都唔 personal。只要你講出嚟嘅時候，佢就唔再羞恥。只要你講出嚟嘅時候，就冇人好似你咁樣去睇自己。只要你願意分享。唔知大家有冇去過日本咧？係咪？雖然好耐冇去啦，係咪？
我記得咧，我好多年之前咧，第一次去日本，哇！你知嗰種咧興奮嘅感覺啦。跟住我就買咗一包草餅啊。嗰包草餅咧，哇！你知道咧，一個好靚嘅盒啦，載住啦。跟住揭開嘅時候，仲有一個好靚嘅貼紙，貼住一個好靚嘅半透明嗰啲牛油紙。再揭開嘅時候，嗰一粒嘅草餅再有一個蝴蝶結紮住啦。跟住再揭開嘅時候咧，嗰個草餅仲有啲唔知咩白色嘅粉蒙蒙咁樣蒙住啦，咁啊，你拎起上嚟，你真係想揾個畫架裝住佢咧，唔好食啦咁樣。因為到我拎上嚟食嘅時候咧，試咗一啖，未試過咁難食嘅嘢啊！佢只係一堆糖擺喺個口裏邊。弟兄姊妹啊，外表靚嘅嘢裏邊唔一定係好靚。我哋唔一定要將我哋嘅外表打扮得好靚好靚，而收藏咗我哋真正嘅需要同埋裏邊。當我哋話我哋好想真誠嘅面對上帝嘅時候，我哋首先要去真誠嘅面對自己。當我哋話要同神傾心吐意嘅時候，點解有啲人喺神面前冇嘢講？佢都唔知自己諗乜。呢個咧係講緊佢人裏邊同自己已經 disconnect 咗，即係已經分離咗。我只係外在地去工作、生活、應對，我哋裏頭真實嘅自己已經遺忘咗、遺失咗。你有冇見過有啲人講嘢嘅時候咧？我冇嬲啊！邊個話嬲啊？我唔知幾好啊！有冇聽過啊？其實佢真係唔覺得佢好嬲㗎，因為佢已經接觸唔到自己裏邊嗰種嘅情緒同埋真相。我冇嘢啊，我好好啊，咁 OK 啊 OK 啊。但係當然啦，即係唔係話所有嘅場合我都可以將自己嘅嘢講晒出嚟㗎嘛？係咪？即係人唔係完全唔係需要任何人面前都透明。但係如果我哋長期地慣性地已經包裝咗自己，已經收藏咗自己嘅話咧，其實你真實嘅自己，你啲情緒、你嘅需要係冇一個處理嘅出口，你嘅壓力喺裏邊就會慢慢嘅變大。有陣時候，當我哋留意到自己嘅壓力嘅反應嘅時候，我哋先至去能夠處理到我個壓力。我冇嘢，我幾好啊，幾好。呢種幾好，其實慢慢你就會將自己都壓埋。我好記得咧，我細個嘅時候咧，咁咧我記得我幼稚園嘅時候咧係咁樣嘅。我見到我嘅朋友仔咧，佢有部單車，我好想有部單車。咁咧我就同啲同學仔講咯，我就話咧嗱，如果咧我唔記得我唔知成績好嘅時候咧，我爸爸就會買部單車俾我噶啦咁樣。我講咗好多次啊，我同好多人都係咁講噶。呢件事情係發生我細個，但係咧我有一日嘅時候咧，我諗翻。其實呢件事唔係真嘅，我爸爸係冇同我講過話，如果我成績好嘅話咧，會買部單車俾我嘅。我做緊咩啊？我連自己都呃埋，我連自己都呃埋，去到個地步係，我已經唔知道連我自己都呃緊我自己。當我咧唔知幾時咧，即係成長嘅時候咧，我諗翻呢件事嘅時候咧，我就諗到，哇，原來我好叻㗎喎。原來人可以咁噶。弟兄姊妹，當我哋見到掃羅嘅時候咧，你會見到佢好失敗嘅一面，係咪？之後佢好快神就替代咗佢，神就揾大衛替代咗佢。大衛佢犯奸淫，好嚴重嘅罪，一個君王係咪？即係，但係咧，當你詩篇嘅時候，你見到佢嗰種對罪嘅真誠痛悔，再對比掃羅嘅時候，你會見到一個係完全願意面對佢嘅生命，一個係一直都唔知道自己發生緊咩事情，佢連自己都呃埋，佢只係逃避害怕。如果信服同埋獻祭係有先後次序嘅話呢，我哋大概可以肯定，上帝係先要我哋信服佢，然後再獻祭俾佢。聽命勝於獻祭，順從勝於公羊嘅自由。有個弟兄同埋個姊妹呢，佢嘅婚姻係面對住好大嘅衝突，基
基本上咧，即係嗰段婚姻，我會形容其實已經係爛晒嘅一段婚姻。但係咧，當返到教會裏邊嘅時候咧，佢係眾人嘅哥哥姐姐、叔叔姨姨，佢係教會裏邊就係熱心侍奉者，即係彼此都喺各自嘅崗位裏邊盡忠。呢個現象講緊咩咧？呢個現象話咁俾我知道咧，我哋人裏邊咧有種欺騙自己嘅能力。只要外表做得好好，其實我哋裏邊真實係點，其實可以冇人知㗎。有個觀念咧叫做宗教應對，英文叫做 religious coping。如果咧當我哋咧面對住一啲事情嘅時候咧，我哋用宗教嚟到去應對佢，係咩咧？即係話我哋用教會嘅侍奉，哇！我哋返教會，哇！我哋就好成功㗎啦，我唔需要俾人見到我哋嘅婚姻其實已經破碎。我哋只要將我哋嘅心思意念咧，全部轉移晒，去晒教會裏邊，我哋可以揾翻我哋屋企裏邊揾唔到嘅開心啦、成功啦、被肯定啦、被認同啦、被稱讚啦咁樣。我哋持續地喺教會裏邊先有㗎。你試下諗下，就係你越喺教會裏邊好努力，你就越可以避開晒所有嗰啲大交㗎啦。一嗌交，得啦，唔傾、唔討論、唔處理，翻到教會我做另一個人。呢啲咧叫做 negative 嘅 religious coping。呢個係我哋唔可以唔承認，佢真係幫緊我哋嘅。佢真係哇！你喺教會裏面侍奉得好越澎湃嘅時候咧，其實你真係唔需要處理，幾廿年都唔處理。即係所以點解咧？我哋有一種現象咧，就係去到退休嘅時候咧，嗰啲婚姻就等於零㗎啦。甚至嗰啲年紀大嘅人，點解退休先至話要離婚，就係咁解。另一邊廂咧叫 positive 嘅 religious coping， 即係有啲正面嘅，我哋要學習去認識去做翻一啲正確嘅 religious coping。我哋先喺神嘅面前去真誠面對自己，我哋真誠嘅禱告，真誠嘅群體相交，認真嘅好簡單嘅祈禱、靈修、讀經，喺面前喺神嘅面前做翻一個真正嘅人，有血有肉。有罪惡有失敗，但係願意尋求悔改、追求成聖嗰種嘅生命，呢個先至係我哋可以去學習一個正面嘅方法。我哋一齊禱告啊！我想咧喺呢個時間呢，我先有幾分鐘嘅時間俾大家去思想。喺呢一分鐘，你有啲咩想同神講嘅呢？天父上帝，我哋嚟到你面前，我哋承認我哋嘅生命，我哋嘅 being 比我哋嘅侍奉、我哋嘅 doing 更加重要。你最看重嘅係我哋生命裏邊，我哋個人，我哋整個人，唔係因為我哋做咗啲乜嘢喺你身上邊，而確實我哋又有啲咩喺你面前可以自誇。由你親自嘅去進入我哋嘅心裏邊。你光照我哋嘅內心，讓我哋見到我哋生命裏邊嘅真相，我哋害怕流露嘅嘢，我哋嘅失敗，我哋嘅軟弱，或者我哋真正嗰個自我，求你攞走我哋生命裏邊嗰啲嘅不足，或者係自卑，讓我哋喺你面前重新嘅去建立自己，我哋做一個表裏一致嘅人，我哋能夠繼續喺我哋嘅侍奉嘅裏邊嚟到彼此合作，我哋能夠建立更深入嘅關係，更真誠彼此支持嘅群體，求你去預備我哋眾人有一個願意聆聽別人生命嘅心，有一個願意分享自己生命嘅心。求你幫助我哋成為一個有勇氣去面對你嘅人。我哋攞走我哋生命裏邊嗰個嘅假面具，因為呢個假面具如果唔被揭發嘅話，其實我哋可以戴一世。就求你幫助我哋作為無論係領袖、係信徒、係任何崗位嘅人，我哋喺獻祭嘅裏邊，我哋帶住信服，
讓我哋學習聽命勝於獻祭。我哋咁樣祈禱，奉主名求。